所以耶穌講得好清楚，我做咁多嘢，我講咁多嘢，我喺你嘅面前行咗咁多奇蹟，你哋睇到啲乜，聽到啲乜呢？乜都冇，因為佢哋嘅心入邊唔敬畏、唔相信喺佢哋面前嘅呢個耶穌就係默西亞。所以耶穌話：我都唔使再俾咩證據，俾都冇用，因為你哋根本就唔信。要有嘅證據已經喺晒度，洗者約翰又好，梅瑟又好，但係為你哋呢啲冚唪唥都冇用，因為你哋嘅心硬。所以當我哋嘅心硬嘅時候，我哋就係冇辦法能夠開放自己，睇到天主所做嘅一切。所以進入四旬期嘅第4週啦，已經去到差唔多尾聲，我哋都再反省，再問下我哋自己過去嘅時間，我哋所做嘅一切神功，我哋嘅克己，我哋嘅補贖，我哋嘅守齋，我哋嘅祈禱，我哋嘅心到此時此刻究竟係點嘅呢？